上有古人智慧，暢談今古相輝。一點詩情畫意，無限前言哲思，有朋城古風來，不亦樂乎。報上名來，廖順熙、曾嘉敏主持，似是古人來。歡迎嚟到似是古人來，我係香港電台文教組嘅曾嘉敏。今日嚟到直播室有我嘅拍檔廖順熙博士，廖 Sir。大家好啊！廖 Sir，我好關心一下，因為我屋企最近有呢個狀況啊，踏入呢啲春天啊、3月呢啲咁嘅時節咧，屋企特別多蚊蟲又野蟻，咁你屋企有冇呢個狀況咧？有啊，我樓上咧就有個花園仔嘅，仲屋企咧比較多花盆，哇！啲蟲蟻咧全部出晒嚟，真係生氣勃勃。咁時節嚟講咧，應該就快驚蟄噶咯，廖 Sir。係啊，驚蟄正音應該係驚蟄，蟄者或者蟄啦，讀翻咁啊。動物入冬藏伏於土中，不飲不食就為之蟄啦。咁引申咗咩咧？就係啲人潛藏自己咯。譬如中文裏面講有蟄伏啊、蟄居啊。孫中山嘅嗰個《黃花崗烈士序》裏邊就講啦，哇！革命之心咧已經久植於人心啦。咁驚蟄咧係農曆24節氣裏面嘅第3個，一般嚟講就係農曆3月初啦，係嘛？咁嗰陣時正值春天，好似阿嘉敏你講啦，氣温就回升，所有嘅蟄居嘅動物咧驚醒開始活動，俗之為驚蟄。不過唔講唔知，以前咧漢朝之前咧叫啟蟄嘅，用個啟字嘅，唔用驚，因為咧漢景帝個名有啟嘅，咁所以咧就避其位咧改做驚。你而家去日本旅行咧，如果呢個3月初春嘅時候去咧，佢依然用啟蟄㗎。哦，原來係講緊同一樣嘢嚟嘅，同驚蟄。係啊，所以說文都有解釋㗎。蟄就係蟲之伏為蟄啦嘅意思，講嚟講去都係咧潛伏喺土地上嘅動物，甦醒啦。所以喂，我有個小花園係嘛，你屋企可能隔離又有啲人啦，可能你屋企隔離種花咁啊，咁啊梗係出嚟揾飯食啦。你講起驚蟄咧，我就諗起呢個山西有一帶咧就流傳有一個民間嘅諺語啊，就話驚蟄食咗你就成年都精神。咁係點樣嚟嘅咧？我覺得呢個係口民間嗰啲俚語嚟嘅，因為鯉同埋狸咧就同音啊嘛，所以咧真係噶喺北方啦，喺驚蟄咧佢真係中意食鯉嘅。咩意思啊？食鯉就係嗰啲害蟲離開莊稼啦，就保持呢個良好，係啦，離開嘅離啦，係啦，咁啊良好個收成咯。咁我都聽過一啲咧客家人嘅古仔咧，就佢哋咧點樣對付呢啲咁樣嘅害蟲咧？就喺熱水入邊咧炒下豆啊，炒下米谷啊咁樣樣。民間咧就認為咧呢一種方法咧可以滅嗰啲小蟲啊。咁其實得唔得嘅咧？我都問過啲客家人㗎，佢話其實呢個係啲老祖宗啊好耐之前嗰啲做法嚟嘅。點解佢會炒嗰啲咩毛豆啊，炒嗰啲香芋咧？因為嗰一啲嘅食物咧都係毛神神嘅，都係取其寓意，咁都明嘅。因為佢哋解釋俾我聽，你哋而家城市人梗係唔知啦，但係佢哋莊稼之人一遇害蟲啊，可以話係全年失收噶嘛。咁即係其實佢即係叫做炒香咗呢一啲嘅，例如好似豆啊或者米谷咁樣啦，又利用嗰種香味咧嚟到驅趕嗰啲蛇啊、蟲啊、蚊啊，或者嗰陣霉味啊嚇。久而久之咧，就變成而家咧好多即係中國人啊，用呢一啲嚟到驅趕蚊蟲嘅一啲習慣啊。咁但係講到驚蟄咧，除咗要即係滅呢啲害蟲之外咧，對中國人嚟講咧，最重要嘅3隻字就係打小人喎。冇錯，打小人真係多口訣嗱。大家去銅鑼灣鵝頸橋睇下，話打你個小人頭，打到你有氣又冇定頭，我諗大家都識背㗎啦，係嘛？係啊，咁呢啲係點樣有出處嘅咧？廖 Sir，即係由細聽到大啦，點解會由個小人頭打到個小人面咁樣？呢個規矩係點樣嚟嘅咧？咁啊，首先大家都知啦，人之成功必有貴人，係嘛？咁啊，一般失敗咧都賴上小人嘅，就冇人會小人山推係啦，冇錯，就冇話自己檢視下自己嘅。咁漸漸然咧，喺一般嘅民間覺得，喂，小人作祟就自然打走句好啦。咁所以頭先嗰啲咩打死小人頭，等你有氣冇定頭啊，係咪？所以用咗好押韻、好禮俗嘅説話咧，就係希望再加埋一啲驚堂直棒棒驚堂板咁喺度打，即係個驚堂板就係嗰啲個拖鞋啊，係嘛，棒棒聲嘅。咁再好得意嘅喎，就有塊肥豬肉
有塊紙老虎嘅，即係咩意思咧？就將個肥豬肉咧擺喺個紙老虎口嗰度咧，就意思嗱餵飽晒啲惡人小人啦，千祈唔好嚟咬我啦。跟住都係咁打。我上年仲帶一班學生咧，去親自去了解，發覺仲有幫西洋人用英文打小人。有英文稿嘅喎，咁呢個係啊，真係有噶。咁我就特別問佢攞啦，喺網上都有喎。咩 beat your little head，your work never go ahead。喂，押埋韻嘅喎，犀利喎。跟住又話咩 beat your little ear，you will not listen clear。咁文法都錯嘅。OK 喎，你哋可以 rap 喎，其實。係啊，可以 rap 㗎。咁啊，真係有服務喎。咁我就問打小人嘅姐姐啦。咁我就話：喂，其實做人慈悲為懷啫。係咪你咁樣係咁打咒怨咁啊？係咪即係好似幾毒㗎喎？咁佢就解俾我聽。佢話唔係㗎，阿教授，我打小人嘅原意咧，我都係咁教啲客同啲客講㗎。嗱，當然你俾個名我都照幫你打嘅，但係盡量都唔好啦。我都唔想咁樣咒罵他人嘅。我係希望咧，你掃走啲黑暗小人，咁又唔好就指明一定係邊個嘅，咁啊迎來一啲貴人嘅。哦，呢啲純粹係發泄自己心裏面一啲怨憤嘅一啲方法啦嚇，但係擺翻喺現實生活當中，如果真係遇到呢啲好似蛇蟲一般咁煩人嘅小人，其實中國古人有冇啲智慧教我哋點樣應對嘅咧？其實我20幾年前出道嘅時候咧，都就係問呢個問題嘅。當然啊，我真係冇反省過自己係咪做得好嘅，永遠覺得梗係嗰個同事督我啦，係咪我背脊花晒啦？咁所以我再喺度讀翻孟子嘅時候咧，我叮一聲就真係夜來一笑寒燈下啦。原來佢有講過，佢話對住呢啲你認為嘅小人啊，我哋可以仁禮全心，自反修身，即係仁啊，仁心係咪？仁者無敵嘅人啦，係啦，冇錯啦。禮以全心，自反咩意思咧？就係自己反省去修身。咁啊，原文大概係咁嘅。佢話君子就異於常人啦，或者異於人啦，在乎佢嘅心係點。我哋希望大家咧就以仁，頭先講仁義啦，全心，以禮去全心。你如果可以做到咁咧，呢句說話應該大家都記得噶啦，就係仁者愛人，有禮者就敬人。愛人者就人行敬之，敬人者係人行敬之，即係你對人哋愛咧，佢愛翻你。咁但各位觀眾第一個反應就係，唔係嘅，係咪啊？我敬佢一尺，佢唔會敬我一丈嘅喎。係啊，所謂退一步就俾人食埋咁樣。冇錯啦，冇錯，海闊就穿窿啊嘛。啲學生同我講，咁啊原來孟子亦都預咗你咁問佢，佢就話：我知嘅。如果你咁樣做，依然有人對我橫逆，橫逆即係對你好差啦，係嘛？打橫個橫係逆向個逆啦。咁第一步就係我成日都冇做嘅嘢啦。如果你係君子嘅，必先自反也，即係你自己反省。我係咪不仁呢？我一定係無禮啦。如果唔係，佢點會咁對我咧？我反省晒，我已經係盡咗仁，亦都有咗禮。佢繼續係對我咁差啊，肯定啊，繼續督我嘅。咁君子再次自反啦。佢話我一定係唔夠忠，不忠於己，不忠於事業。跟住就過人。你再自反，我都夠忠噶咯。佢繼續係咁對我，咁孟子有句金句，佢話：呢啲咁嘅人，與禽獸係異哉，與禽獸又何難言？意思就係話，咁呢啲人即係禽獸咯。你根本就唔會去同一啲禽獸，當然唔係，可能未必係而家咁貶義嘅禽獸啦。即係你唔會同一啲寵物動物去計較，用咁嘅方法。所以君子有終身之憂，就無一朝之患。咁我覺得呢一個方法就幾好喎。係先反省咗自己先，仲要3次，係啦，一層一層咁樣反省到最底，發覺唔係真係我嘅問題，係你嘅問題。咁就我就同你就道不同，不相為謀啦嚇。呢個係，但係咧講翻儒家裏邊咧好多呢啲咁樣嘅思想咧，我發覺呢裏邊有少少矛盾嘅。廖 Sir，會係阿 Q 咗少少咧，我哋去做呢啲自我反省，因為《論語》咧，我記得咧都有提過。人人君子有憂，時而又說人人君子不憂。咁究竟憂定唔憂咧？你又問得好。我自己細個讀呢個《論語》嘅時候咧，都係覺得哇，即係乜都你噏晒嘅，係咪？啲學生成日都鬧我哋噶嘛。阿 Sir，核心嘅內圍同外圍都喺佢嗰度。我哋最中意答噶啦，我識答嘅答你，唔識答就話呢個 exceptional case，係咪？寫翻揾書都揾唔掂嘅。我哋不評論個別例子。冇錯，呢個我啫，我不斷喺度自反緊。咁咧就係嗱。我覺得點解佢話憂咧？孔子佢真係喺《述而篇》佢講過，佢話德之不修，學之不講，義之不能徙，不善不能改，咁咧就係憂啦。咩意思咧？意思係自己嘅道德人格，我嘅道德學問係唔係能夠挺立，係能夠化成天下，能唔能夠克己復禮？呢個係我嘅責任。我
擔心自己不足，我自反而不足，呢個就係我嘅憂啦。咁但係佢又話忘憂無憂喎，因為佢又係喺述而講過咧，佢話：哇，我呢個人啊，發憤忘食就樂以忘憂，不知勞之將至。其實呢個係佢夫子自道，意思就係話 OK， 我盡咗力就得啦，你唔好怨天尤人，我點樣做就樂在其中。咁呢一個咧係自己喺自己中意嘅事業裏邊得到深深嘅悅樂，就唔為世俗利害所得失。所以呢個咧就反映翻或者係照應翻頭先喺孟子嗰句終身之憂無一朝之患啊嘛，即係意思就係呢個憂，孟子嘅憂咧係成個人全一生人佢係咪能夠承擔道德嘅精神，對文化傳統、家庭、朋友、學生嘅承擔，呢個係佢嘅憂。文化縱橫遊，張晉浩。驚蟄咧係24節氣當中第3個節氣，亦即係每年陽曆嘅3月5號或者6號。而呢一日咧，最為香港人所認知嘅民間習俗就係打小人啦。嗱，不過打小人咧就唔係淨係揾個阿婆嚟拎隻拖鞋打完就算，前後咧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儀式要做嘅，例如要奉神，用簡單嘅香燭供奉天地神明。又要稟神啦，將你嘅一啲出世資料啊，你嘅名寫喺個符上面，向神明稟報嘅。而打完小人之後咧，又要接貴人，期間咧就會一路念打完小人接貴人，貴人扶持得心應手，橫財就手，要乜有乜。就希望咧打完小人之後咧，阿貴人可以嚟到幫阿事主帶嚟好運同財富等等嘅。大部分嘅宗教儀式咧都有佢嘅存在目的同埋典故嘅，就好似打小人咁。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啊？總係有張黃色紙嘅紙老虎喺度呢。黃色嘅身體上面有黑色嘅疤紋啦，而個口嗰度咧有一對獠牙嘅。其實呢隻嘅紙老虎咧就係用嚟祭白虎嘅。而點解要祭白虎呢？有幾個唔同嘅說法。第一，相傳白虎咧就係萬獸之王，可以驅除咧唔同嘅毒啊、蟲啊、害啊，驅晒所有嘢。所以拜祭白虎咧，就可以為自己啦或者屋企人祈求平安、驅除惡運同埋病害、消災解厄嘅。而第二個說法就係話白老虎咧，其實係口舌之神嚟嘅，每年咧就會喺呢個時候出嚟覓食，開口就咬人啦。所以咧啲人就會喺個黃紙上面畫一隻嘅老虎，抹啲豬油啊、生豬肉啊或者豬血咁抹喺佢個口嗰度，等佢成個口咧充滿油水，咁就唔可以再張口傷人，寓意就係用嚟解啲口舌嘅是非啦。去到儀式嘅最後一步咧，就係要擲聖杯啦，要擲出一正一反，即係個聖杯咧要一面向上，一面向下，咁先為之好杯，咁先代表成個打小人嘅儀式已經順利完成。廖順熙、曾嘉敏主持，似是古人來。我哋喺聖賢身上學習咧，正正就係呢一種啊，喺自勵自策當中自反而憂，然後就學習到仁者就不憂，不為一己患得患失。只不過廖 Sir 咁，如果係咁，孟子因為鼓勵我哋下下遇到有呢啲事情嘅時候，都首先要3次自己反省，咁即係我自己錯喎，係咪咁定義呢？都好多學生問我呢個問題喎。嗱，你次次都要求我反求諸己，就調整身心，係咪？咁我真係學晒你啦，阿老師當佢係此禽獸啊，於我何難言呢？咁我嗰一次咧，個學生就揾我啊，氣沖沖咁就話：喂，我嗰組裏邊次次都有呢個 free rider 加埋入嚟，因為我好努力啊嘛。佢 group project 啦，係啊，嗰啲大學小組報告，咁啊真係少人啦。因為點解？佢嘢又唔做，但係分就攞你喎，係咪？即係少人喻於利啊嘛。佢分就同你分享，但係個工作就唔做，或者再衰啲咧，淨係做個 introduction， 做個簡介咁樣。咁我就話不如咁啦，我教你個方法，你就先說之以情先，同佢講喂，咁樣唔係好得㗎，係咪？跟住就導之以利啦。咁一般嚟講，佢揾得我，即係話呢兩個方法，佢話我試咗都係唔得。我咁話林之以法㗎咯。好啦，清清楚楚，你話揾咗上司或者揾咗老師，講到明㗎啦。我係負責
內容部分寫清楚，你淨係負責個序言嘅啫，係嘛？咁如果佢都唔肯嘅，依然就話唔得啊，可唔可以寫多埋我個名落去後邊啊，攞多啲分啊？咁我覺得咩啊？就開支熱炮啦！開支熱炮係由廖順熙老師開㗎嚇。冇錯啦，點解唔開炮射佢啊？因為呢件事你唔能夠永遠退讓噶嘛。因為呢個係咩咧？咁你開支熱炮都有原則嘅，你係為咗個整體利益啦。因為而家整體利益，喂，成間公司、成個小組做呢份報告係非常重要嘅。咁大家都出咗力，你冇理由一個小人喺一度就竊取晒大家嘅勞動成果嘅。呢個一定咧，我唔係叫你鬧大佢，但係純粹客觀嘅事實去鋪陳，你咁樣做係唔啱嘅，唔使擔心。就算鬧到去老師度，你完全條分理析，有晒論據，我相信會有一個公平嘅判斷。即係有時小人就冇可能避免嘅，咁但係肯定㗎啦。即係卓識多有磨練生啊嘛，我成日同啲學生講係嘛，好人咧就半自苦中來㗎。你冇可能係冇經歷過任何跌宕，所以我啲學生都係嘅。一開始嘅時候考第一，去到尾都考第一，我特別就會約佢。即係我意思係10幾年都考第一嗰啲咧，一到出咗嚟社會，哇！遇到點解個老師變咗上司之後惡咁多嘅？佢真係接唔到招啊，陰公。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大丈夫處世啦，跟住孟子啦，就係在天就為命係嘛，在義就為理，在人為性，即係點啊？用人話，即係其實好簡單啫。喺家庭嘅時候就盡其道而生啦，係嘛？為咗你嘅職志咧，盡其道而行，咁啊冇咩好驚嘅。咁啊，我記得我細個好迷睇呢個曾國藩嘅，曾國藩佢即係我啲前輩嘅呢啲都係。係啦，冇錯啦，好得意㗎。曾國藩係咪得佢一個咧？喺佢死後視為民政嘅嗱，大家知道啦，范仲淹係民政公啦，民政係對大臣裏邊係最高嘅諡號嚟嘅。咩意思咧？出將入相，我在內可以作為廷上、宰相治理國家，在外可以帶兵係嘛征伐敵人，呢個最犀利。咁曾國藩都係民政，當然好多嘅學者話佢值唔值得係民政啦。不過我中意佢呢句說話，佢話做人好簡單嘅啫，戰戰兢兢，即生時就不忘地獄，坦坦蕩蕩，雖逆境亦暢天懷。正如我細個所學嘅呢一句，君子就坦蕩蕩，小人先會長戚戚，係咪啊，廖 Sir？冇錯啊，所以曾國藩意思就係話，你先要戰戰兢兢先，係嘛？你要如履薄冰，你要厚德載物，係嘛？你喺職生嘅時候，即係話你自己順境嘅時候，你唔好忘逆境；你喺人間嘅時候，你不要忘地獄。咁好啦，做盡之後就放低，咁你咪坦坦蕩蕩，即使逆境啦。最好佢話俾你聽，你咁樣做都可以係逆境嘅啫，唔係可以唔會變噶，係嘛？繼續衰落去，小人繼續督你，你打極經直小人都係冇用。咁但係你做盡，問心無愧，咁咪逆暢天懷咯。嗰個說到底咧，其實都係心念嘅問題啦。無論你處於順境同埋逆境，其實都係只要自己夠坦蕩，或者自己對自己夠坦白、夠謙虛，其實就已經立住一個不敗之地啊。正如我哋嘅節目成日都講啦，即係與萬物為友啊嘛。就算真係驚蟄，見到好多小動物湧出嚟，對佢哋有啲仁慈之心，唔好趕盡殺絕啦。係心善收己，就小人唔使打。咁啊，心寬地闊，小人都變貴人啦。風乾了五臟，憑何說燙？拖染了樂苦，靈肉沒輕重。雖死終不必自有夢，懷念過的花盡湧。春雨有人如何避世，盲目似曇夢，亦會被蛇蟲咬噬。泥塵下愛如螻蟻生爛狀，沒法隨回憶一起心臟。隔世情緒有萌芽怒放。眼內歲月重降，幾淚重播，三碰撞火氣旺，笑不過。
日裏無地裝，妄說忘我卻未忘掉，為何怕光被碰濕了，血脈隔了，隨一念驚濤，已睡死的